今呢段時間都知道香港發生一個非常之嚴重嘅火災啦，咁亦都希望透過呢條片咧，都講下關於一啲防火嘅意識啦，同埋香港關於電動車充電嘅一啲其實防火消防處嘅例係點樣嘅咧？咁首先咧都真係透過呢條片咧，都對大埔火災嘅一啲影響嘅人士啦，無論你係業主或者即係受災嘅人士，或者不幸有人離開，咁其實都表達個深切嘅慰問啦。咁我本人都有做一啲捐款，咁就希望幫到少少啦。咁其實呢件事絕對唔想，我記得當日我都喺現場啊。係啦，咁點解我現場嗰日其實我係咁啱有個客喺大埔新豐花園有一個充電器需要維修，咁我哋就咁啱經過，就要喺佢嗰個就喺雲福花園對出嘅一個迴旋處嗰度，我哋 U-turn。咁其實喺嗰短短嘅分零兩分鐘咧，其實個感受都非常之震撼㗎。即係雖然佢啱啱燒，但係嗰段時間其實我哋都已經佢見到啲棚架開始有冧啦，咁同埋即時佢哋其實都有一啲火舌啦即係可能係佢燒咗棚架一啲垃圾火舌啫，就燒咗出，即係飛到過嚟我哋迴旋處嗰度嘅，就真係有火舌咧係砸到我哋個車頂，咁其實都嗰段時間都已經係危險嘅。首先講下關於今次火災好多講話圍標講關於工程上邊一啲維修上邊之前嗰條片都講過啦，其實你屋企都係做維修嘅，咁當然我哋做啲家居維修就唔係啲大嘅樓宇維修啦。咁但係維修嚟講咧，其實維修個成本咧，一定係所有工程裡面咧就最容易走盞。唔好話最低，最容易走盞，因為維修係維修啊嘛，即係本身已經有嘢喺度。咁你話今次即係一個高達3億嘅價錢，你問我一定係有水分㗎啦，一定中間要有人賺錢㗎啦，個錢亦都唔會細㗎啦。咁你話牽唔牽涉圍標？其實不如咁講啦，香港其實絕對喺呢一方面咧冇乜太大嘅規管，而政府亦都冇乜可以干預到嘅嘢，自由市場啊嘛。咁其實好奇怪嘅，即係我啲感覺就係，我睇翻新聞就係話，其實係2017年定16年啦，政府係發出一個叫修葺令，咁要求啲業主去做大維修。即係修葺令咧就政府出嘅，即係佢要求你維修，但係佢又唔幫你啦，或者唔會協助你有即係任何嘅指示嘅。咁你維修啦，咁我哋作為業主立案法團，咁就揾維修公司啦，係咪揾顧問公司啦？咁其實咧好得意嘅，你作為一個業界咧，好坦白説咧，如果我真係咁叻咧，點解我會做顧問公司？你諗下，係咪？其實係唔合理㗎。即係當如果我哋真係本身我係識做嘅話咧，我哋使乜做顧問公司啫？我直接做承建商啦。我做承建商點都賺得多過顧問公司啩？係咪？顧問公司收你個顧問費，你單嘢3億，佢唔會收你3000萬顧問費噶嘛？係咪？即係佢個收嗰個錢一定係遠遠低過你份工程。咁點解我唔做工程咧？我都識咯。係啦，嗱，其實我哋EV 充電器咧，我哋都有一啲政府資助嘅項目啦。咁我哋都有涉獵過啦，我哋都做過二判啦，做過顧問啦。咁其實好多同行做顧問公司嘅咧，其實佢哋機電嗰方面嘅認知咧，唔係真係咁全面。因為其實你牽涉一單工程咧，譬如話我哋做電動車啦，咁其實佢認知佢可能比較側重喺機電，可能個製櫃啦出嚟啦，要拉幾粗線啦，但係中間會有一啲咩？譬如話係一啲轉窿call 窿一啲可能係承重一啲嘢，其實顧問公司佢哋未必係佢哋嘅強項。咁好多時候唔係話間即係我哋係有一啲我哋接觸過。咁好多時候其實一單工程牽涉嘅嘢咧，係非常之多嘅專業知識。咁呢一樣嘢其實係需要政府部門嘅幫忙。其實我哋調翻轉講咧，我
我覺得係可以咧，嚟緊無論任何咩大維修又好，乜都好啦。其實政府可以係有一個角色嘅。嗱，我哋而家以政府資助 EHSS 我哋嗰啲嘅工程咧，我又覺得政府係做得幾好㗎，喺 EHSS 嗰個嘅監管上面。但係點解咧？因為 EHSS 係一個政府資助嘅項目啊嘛，即係大嗱有啲盤可能政府攞幾百萬甚至過千萬嚟資助一個屋苑，咁啲錢係政府俾㗎嘛。顧問咧唔係你就咁畫幅圖上去，環保署啦、電力中電啦、港燈啦，都會就住我哋上嘅 design 啦，甚至乎我哋要計數啦，條電線幾粗啦，嗰個所謂嘅電壓鋼有幾多啦，我哋要喺個 range 入邊，環保署係必須你做好晒，你唔過咧，我哋有啲盤咧一路都未過環保署嗰個 standard 咧，其實係連招標都唔得嘅。根本上我哋可能有啲年幾兩年都未招到標嘅。政府資助 EHSS 咧，佢有個暗標嘅。第一，佢個資助範圍喺3萬蚊內一個位。第二咧，就係3萬蚊內都好。咁其實政府自己有個暗標嘅，即係佢自己會衡量完你嘅 design，你出標，以你出標嗰份文件，佢會有一個佢自己認為嘅價錢，可能係26000、28000。因為政府佢信自己㗎嘛，咁政府自己都有建築署啊，有環保署啊，有機電署啊，其實全部都有專業嘅認知，佢呢個工程幾多錢㗎嘛。如果我哋全部圍晒5萬個位啊，6萬個位，咁你都唔會中啊。咁所以我覺得政府資助充電器嗰一 part 呢一個範疇咧，其實我覺得係可以仿效於嚟緊其他嘅大維修嘅項目。其實政府係咪可以多一啲嘅介入同埋幫忙呢？好啦，咁嚟緊咧又講下關於咧電動車充電嘅一啲防火設施啦，或者其實消防處啦、政府有啲咩規管咧？嗱，好多人知道咧，其實政府咧係有一啲消防處係會有一啲嘅條款啦，係需要如果你哋做政府資助，即係你成個屋苑去做嘅話咧，係會有一啲嘅指引嘅，佢哋會要求有一啲火警嘅偵測系統啦，即係譬如熱力啊感應啦，咁就230平方米嘅面積啦，佢要偵測到。咁另外係有一啲花灑系統啦，嗱，佢會睇你嗰個停車場係有幾新嘅，即係其實有好多舊樓咧都係冇嘅。佢唯一叫做你做政府資助嗰啲項目一定要有嘅消防嘅，就係一個叫做消防緊急開關掣。咁嗰個掣咧，就係喺你嘅車，即係嗰個停車場嘅出入口咧，有個掣嘅。但係嗰個掣咧係好得意嘅，係要離地2.5米嘅。咁啊，唔知點解要離地2.5米啦？即係你明佢閂咧，你都要擔梯啦，係咪？即係如果你發生火，跟住擔梯熄咗佢都唔緊要啦。咁你要第二咧就係佢嗰個掣嘅作用咧，就係一閂咧，佢就會有一個嘅信號咧，去到個掣櫃咧，就會將所有電動車充電嘅設施咧停電嘅。OK，砰咁啊熄咗佢嘅。咁啊方便消防員嚟到真係要，但係其實咧嗱，我唔知道政府同消防處其實佢哋對電動車充電着火呢樣嘢有幾個意識有幾高，即係我都希望透過呢條片咧去幫大家去理解一下。如果大家有睇過大部分上網睇下，大部分充電着火咧，唔係個充電器着火，充電着火係個車着火嘅。OK， 大部分都因為個電池過熱而着火。其實條電咧，佢中間有好多掣保護咧，真係就算個充電器入邊短路，其實係講緊可能幾秒鐘，其實佢已經會跳掣㗎啦。咁其實係喺個充電器着火嘅機會咧係非常之低嘅，而着火最大機會咧就係架車啦。咁其實如果你着火，咁你熄晒啲充電器冇電係冇意義嘅。咁第二就係其實你打開嗰個一個直流充電器咧，入邊啲咁大部咧，佢入邊有好多 fuse 啦，我哋有防雷嘅感應啦，有電壓電流感應啦，有短路感應啦。其實電子同埋實體嘅掣都好多嘅，一路監測住嘅，同埋個充電器咧，同架車咧，每秒鐘係有10次嘅交流，我唔記得每秒鐘定每分鐘啊。
你少一次交流咧，佢都 cut 機嘅。咁所以其實電動車充電器本身就係一個保護裝置。韓國其實已經有呢一方面關於電動車嘅一啲消防設施係俾消防局用嘅，同埋啲電站係必須有消防措施啊。譬如話佢哋有個上次，如果睇翻嗰條片你講知啦，佢哋係必須要喺架車底咧做一啲嘅水管嘅。咁你嗰個充電站咧，佢個底咧係有水管嘅。咁佢亦都有一啲感應裝置咧。當你架車真係着火，佢上面 feel 到咧，就好似你平時嗰啲防火花灑咁樣咧，佢就會喺個底嗰度咧射水落架車度。因為你架車，你就算個消防員嚟到咧，佢條喉好粗嘅，佢塞唔到落去架車底度。而韓國亦都出咗一啲可以懟落車底嘅一啲水喉係俾消防員用嘅。咁其實香港如果你話嚟緊係要大刀闊斧去做呢啲嘢，其實防火方面又做好未呢？係咪？其實係咪真係又係要有人命傷亡先至會識得去理解呢件事呢？咁點解外國喺呢個時候已經有做晒一系列嘅嘢呢？嗱，你睇到所以嗰個分野又好唔同嘅。即係香港好坦白説，真係好資本為本，就係賺錢嘅嘢，我哋會做。但係一啲唔關錢事嘅嘢咧，人哋已經未雨綢繆。講緊人命傷亡嘅嘢，點解我哋喺呢一刻香港有咁多地方都有充電器嘅地方，喺防火嗰方面其實都係意識好低嘅，係咪？係咪真係個管理嗰個充電嗰個停車場有滅火筒咧？我又唔係好覺。係咪？係咪真係做足咧？我又唔係好覺，係咪？因為本身停車場咧出事機會係低，但係而家你有咁多電動車度，其實係好難講㗎。個個喺度叉緊電，你會唔會嗰個車咁啱個感熱系統壞咗，而佢就會令到嗰個充電器 overcharge 就會爆炸㗎啦？希望呢件事喺防火上唔同嘅領域啊，即係唔係淨係大維修或者樓宇，真係可能真係政府睇多啲，可能電動車。或者係唔同嘅領域倉庫唔同嘅領域喺防火上，我諗都要做多啲功夫。香港原本嘅防火意識，即係嗰個條例咧，你問我係寬鬆嘅，算係寬鬆嘅，係啦。咁但係真係希望可以唔好再有類似嘅情況發生咯。咁今日可能講多啲關於火嘅嘢啦，唔係好關充電，但係其實嚟緊啦，都希望我會講多啲關於工程上嘅嘢啦，工程項目上嘅嘢咧，希望幫到大家。追呢條片嘅可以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頻道，多謝晒。